陣唔信陣，我俾佢拎咗。我冇諗嘢喎，你諗嘢啊？喂，不過真係就算你星期一去嘅話，都唔好再打邊爐好唔好啊？屌你係我叫佢，你真係癲嘅，點解你係要叫佢啫？唉，唔明白咯，黐線嘅屌！屌有代溝我真係同佢。我同佢行，我發覺同佢講唔到嘢。屌佢淨係我見到佢淨我淨知佢淨識講係咁講 Apple 啲嘢。屌黐線啊！真係係你叫佢定你自己話想打邊爐啊？之後佢提出。哦，屌咁你即係你可以唔食嘢咩？即係你可以食壽司嗰啲啦。我唔係想食壽司嘅，之後俾完我幾時有發癲啊？屈我啦！